晒 Vivi 幫我送禮物啦！嗱，睇你唔繼續咯，你隔離都仲有好多人想答問題啊！係啊，你叫咩名先 Piera， ？Piera 好特別啲名，好啦 Piera，咁啊，而家得 Vivi 喺度，得啦，你夠啦，你哋唔好搞住啦。阿是但先生啊，你唔好影咁多相得㗎 ，OK 嘅。聽住啊 Piera，呢條問題，好啦，如果由機場快線九龍站啊，搭機鐵咧到呢個亞洲國際博覽館啦，即日來回嘅優惠車費係幾多錢呢？幾多錢咧？俾三個選擇你啦，A 就5蚊，B 就22蚊，C 就200蚊，你自己揀啦。 B B 52蚊係咪？啱唔啱啊？啱啦，耶！有請阿 Vivi 幫我哋頒獎啊！影相啦，影相啦，影相啦，好啦好啦，冇係啊！哇！即刻影翻過嚟我度先啊，大家。好啦，再繼續，其實仲有好多人，不如你哋玩啦。你話你叫咩名啊？雞翼。雞翼，你咧？叫 Vivi。雞翼同 Vivi，好啦，咁啊 Vivi 就問阿雞翼同埋阿 Vivi 問題啦。好啦，C 舉出其中一個可以直達亞洲國際博覽館嘅交通工具。好容易喎呢個。兩位小心俾佢哋見到啲答案啊 Kelvin。哎呀，唔好睇到，千祈唔好睇到答案啊！係啊，冇選擇咁多。如果咁樣都睇唔到，你真係有笑啊！雞翼同埋阿 Vivi。係你答啦。巴士。巴士，我話俾你知，除咗巴士之外，仲有機場快線、機場巴士、的士同私家車啊！哇！好快喺現場啦，開始入場嘅情況之下，好啦，答啱咗之後咧，就禮物送俾你兩個嘅。我哋影埋你一張相先啦嚇，thank you。多謝晒兩位，希望你哋 enjoy show 喎。好啊好啊，好喂Vivi再上翻嚟同埋梁仔一齊上嚟啊，傾多兩個偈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我要陪佢上嚟咪先。